我曾經咧將個價值30萬嘅陷阱咧當作一個千載難逢嘅機會啦。如果大家啱啱創業嘅話咧，呢堂咧你真係一定要聽。件事咧就大概發生喺我創業3年度啦，合作公司咧睇落去咧就好似有規模啦，有經驗。佢口裏邊咧就不停話想幫啲後生仔好似我咁樣啦。當時我好一心諗住轉型咧，咁啊太心急啦，根本就冇睇清楚對方係啲咩人，咁啊好興奮咧攞咗20萬去入貨啦，咁以為咧捉住咗呢個改變命運嘅機會，結果咧入貨價咧真係高到咧根本冇錢賺，咁啊佢不停咁叫我擺展覽啦，咁所有錢都係自己嘔出嚟嘅喎。我好記得咧佢當時咁同我講：喂 Ringo，你啲貨好似買得好慢，繼續做嘅話，你入多啲貨喎咁樣。當時係哇好大壓力啦，嗰陣時喺新蒲崗有個貨倉，直到咧其實我成個倉都係貨啦，咁我先終於諗通咯。呢一堂咧就係我想俾所有創業嘅朋友咧嘅第一課，你必須咧識得分辨乜嘢係機會，乜嘢係陷阱。真正嘅機會咧係會令你越做越強，你嘅能力啦、你嘅資源啦、你嘅價值咧都會同步成長。陷阱咧其實不停咁樣消耗你，消耗你嘅錢啦，消耗你嘅時間啦，消耗你嘅精神啦，消耗你嘅熱情啦，直到你被揸到崩潰為止。所以下次咧，當你遇咗一個好似好靚嘅機會嘅時候咧，等等先，冷靜一下，問自己呢一句：佢究竟係成就我啊，定喺度消耗我咧？呢個問題咧，真係可能幫你慳翻20萬。咁當然啦，創業奶嘅又點會淨係得一堂課啊？咁啊，其實我真係有好多堂課咧，都寫晒喺我 Newsletter 上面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嘅 Newsletter 啦。